你好，咁今次咧，我哋咧呢一集，我哋過去聽到好多故事，咁今集咧，我哋會有4位美女喺度，4朵金花，為咗偏向你㗎，因為你唔係嗰個年代。我唔係啊，我係花，大花，好大咁樣。OK， 大花花係。OK， 係啦，咁我覺得咧，今日點解會有我哋咧4位美女喺呢一度咧？原因好簡單，我覺得咧，今日我哋最主要嘅 topic 咧就係講下究竟零售行業啦，因為我哋全部都係 top sales 出身。OK， top sales 係啦，咁我唔知大家咧，其實咧係依家係做緊零售行業啊，定係做緊 sales？因為曾經嗱，我哋嘅年代即係應該係你嘅年代，係啦，冇錯。我哋曾經嘅年代咧，點解會做 sales 咧？其實好揾咯，揾得錢多啊，係揾得錢多，最大嘅實難低咯。係入係即係讀成書通常係即係揾把口，揾食，係用把口揾食，係跟住個樣去揾。哦，我同你一樣，我哋已經用個樣去揾食。其實我唔使講，我都係嘅。係啊，係。咁我哋3個都係嘅。呢啲係靚媽。係啊，咁我覺得咧好好笑啦，即係我覺得呢個組合都真係咧淵源，亦都係一個緣分啦。因為曾經嘅我同阿美寶咧就曾經係同事嚟㗎啦，係啦，喺你都係，係我同你唔同間公司咁樣咯。第幾間跟住下一間咁樣咯，第幾間跟住下一間咁樣。係我哋講下咧，想多年追溯嘅日子啦，同埋我覺得係呢個，因為依家嘅世代真係唔一樣嘅，真係唔同。我覺得透過我哋今日分享嘅故事，大家一定要好認真聽，原因係今時唔同往日，一個世代就已經係沒落，另一個世代又再起啦。咁所以係真係大家一定要為自己將來諗一諗啊！究竟其實究竟依家我哋嘅方向係點樣去行咧？吹咩風咧？趨勢好重要啦，係咪？咁所以咧，反而我覺得係講下分享下我哋點解會嚟到呢個情況，點解會幫我哋後邊好多見證上喎，係我哋咧運動營養啦，係令到創造好多效果啦，包括操馬甲線啦，包括肥師奶叫咩話？係真機。跟住生到有前又有後啦，係啦，48寸長腿啦，係啦，咁你可以分享下啦，即係分享我哋由Mabel開始先啦，好嘛 ？Hello， 大家好，我係美寶啦。咁我係一個普拉提嘅教練嚟嘅，嗱好正。咁以前咧，廣告係咪？係我以前咧係工作上面認識阿草啦。其實我同阿草相處咗成起碼有3到4年嘅工作上面嘅時間有啦。咁以前翻工嗰份工就係揾得錢多，但係零私人時間，揾嘅錢真係多，但係陪家庭嘅嘢咧真係好少，真係紅紅頭嗰放㗎嘛。係啊，大時大節係冇得放㗎，冇得放㗎嘛。新年你唔使諗啦，淨係開工。總之人哋放假，你又一定翻工啦。仲要 OK 咧，係咪先？咁多人啦，係咪啊？咁當然單身嘅我咁都想要私人時間㗎，冇嘅，因為冇放工。你約咗男朋友食飯係冇㗎，冇得準時收工。所以你唔好話約咗男朋友咧，當時男朋友喺嗰度識嘅。但係咧，我哋咧有一句説話真係講到啱嘅。通常做得呢間公司嘅啫，都唔使諗住咧結婚生仔嘅，因為冇時間。食得鹹嘅大得學。係啦，所以你揾到呢個收入咧，你就預咗你冇另一半㗎啦。唔結婚仲好，真係好可憐。咁其實喺呢段時間咧，真係嘅，你揾到個錢之外咧，但其實你身體咧真係好唔到嘅。咁喺嗰段時間，其實阿草嘅見證我係好受，開始100磅都冇。你真係有錢，但係你冇健康。去到最尾咧，點解我會成績之外唔少就係因為我 quit 咗嗰份工啦。我諗住轉份舒服啲嘅工啦，正啊！跟住我仲有目標感嘅，跟住試師咧就係呢份工咧係真係俾自己嘅感覺就係好 hea 啦，但揾錢少。但係有冇一個人生嘅意義喺度咧？其實係都係零㗎，真係消磨你自己嘅時間咯。但係嗰段時間係好開心，即係認識咗試師啦，真係一個帶俾我一個好歡樂嘅女孩子嚟嘅。嗰段時光諗起係嘛？係你翻到幾多年啊？翻咗2年，係你都頂唔順㗎啦，即係佢咁多嘢講，又咁雀躍，又要去夜場，又要去食咁啊！即係所以忍2年都要多㗎啦。你咧，你忍咗幾耐？我忍得啲咯。其實我呢份工可以到今年嚟講真係11年。哇！可以真係可以忍耐假嘅表表姐，我覺得我真係。同一份工喎，同一份工，同一個環境喎，11年可以咁講，真係同一個環境咯。因為其實表表姐喺一個唔同好嘅，其實個環境其實一樣。係啦，即係好似表寶話齋其實係舒服，好舒服嘅。係，但係你人工咁低夠使咩？慳啲啦，慳啲都夠嘅。慳啲啦，係啦，即係其實你話夠唔夠使咧？咁都話多使少有少使，咁睇翻你目標啦。因為我當時目標咧就係啦，舒服啦。即係點解咧？就係因為揾唔到人生目標啦。係啦，即係唔知自己做乜嘢啦。其實你每翻工咧，你知道自己嘅消磨時間，唔知自己喺度做乜。仲要咁年輕就開始消磨時間，你諗下，依家嘅年輕人一定要諗一諗你嘅將來，大佬最年輕最值錢嘅時間，竟然喺度消磨時間。雖然依家佢好彩，佢都真係仲年輕，係仲年輕，11年嘅時間，依家開始真係又唔同啦，喺呢一度成為咗我哋嘅普拉提教練啦。係都冇人知先啦，我係試師啊，而家都係一個普拉提教練，係啊，得閒嚟新蒲崗上個堂啦。我要補啊！O K，我係元朗啊，你好。係啦，咁
即係點解會出現喺度咧？係啦，喺上一份工 hea 到11點，點解突然間會叮一聲，即係咁大轉變變咗無啦啦教練咧？係啦，其實我少諗嘅，冇諗過係咪？諗過係，其實佢就話見證住美寶由以前哇真係 hea 到咁樣，跟住哇靚咗咁多之餘，我見到佢嘅心又好似開始咁積極嘅咁樣。係啦，但係佢以前係3點不落㗎。係呢3點，唔係時間3點，係啦，瞓到黃朝飯，即係冇做嗰份工作之後就冇做啦。有翻個網頁嘅，都做一輪時間嘅，咁係啦。但疫情嘅時間，大家都係揾到錢就 OK 啦，係咪先？有錢袋就已經算係咁啦。係，跟咁住就跟住就屋企 hea 咗2年，係咯。 hea 咗2年，嗰2年嘅時間就日日3點4點鐘先瞓，可能5點朝頭早5點鐘先瞓，即係跟住晏晝3、4點先起身咁樣，所以佢個名咧就叫3點不落。其實都幫大家證明咗一啲嘢嘅，證明啲咩啊？唔係話做阿太開心啊，亦都唔係話唔使做一機做家庭主婦開心，係真係冇荒廢，冇話題，同啲朋友零交流，話題搭唔到線啊。所以咧，其實咧係啦，要接觸多啲新嘅事物，俾自己再慢慢去提升下，真係逼唔到。哇！依家講嘢咁有文化化嘅，有水都係咯，水準嘅。O K，高層都覺得你講嘢有水準，我哋聽下啲高層講下嘢。Hello， 大家咁我叫 Candy 啦。咁其實首先我自己係由點樣認識佢哋咧？認識得好咧，其實我係一個參加去減重減脂嘅媽媽啦，咁樣咁偷偷嘅媽媽，咁受過原來做運動，跟住又可以喺度望到原來有事業發展喎。咁我嘅事業背景咧，咁其實我已經係都係做零售嘅，咁已經有20年以上，29幾年咁樣咯。係啦，由一個妹妹仔開始一層升到去一個主管啦咁樣。咁好感恩就係我喺我減肥當中發現咗，原來呢度除咗可以有營養知識啦，跟住可以做運動啦，團隊原來好開心啦，咁同埋原來喺度可以學到嘢嘅，學到嘢咧，我都係普拉提教練嚟㗎啦，喺新蒲崗啊。其實咧，你哋咁樣咧，即係報完之後咧，就真係貶低咗自己。其實咧，嗱，首先呢2位咧就已經係新蒲崗我哋自己開 B 級嘅股東嚟㗎 ，OK。咁另外嗰位咧就同我喺元朗，就係我哋嘅元朗股東，所以你哋順講之係淨係一個普拉提教練，漏咗最重要嘅身份係咪？係咯，真係啊。所以嗱，聽到呢度就會諗點解我好似由專嚟減重減脂，跟住又可以變化喎，又普拉提教練成為呢度嘅股東，咁都係呢度一步一步自己首先真係睇到呢一個運動啊、營養行業嘅發展潛能啦。係啦，講真，我哋已經主管級會睇遠景㗎嘛，係咪先？係啊，係啦，我哋呢啲要睇長線發展嘅，咁啊我已經有發展嘅喎，咁同埋自己其實都有2個小朋友啦，都想多啲時間可以陪伴佢，因為啱啱提及到我哋做零售係冇假期方嘅，逢親最旺盛嘅假期你必須見到咧係全部人列隊，我哋一定係為大家服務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係啦，買唔好阻訂咁。係啦，咁講咩幫你啊？下次再幫下。係啦，呢啲我都係我哋以前一定要 keep 住喺度啦，要睇攤啊所謂嘅。咁但係隨住小朋友即係大啦，咁即係都想陪伴佢多少少啦。咁跟住望到如果我喺呢度發展，我又可以自己時間控制啦、自由啦，跟住又開心啦。首先啱啱講就係跑數嘅問題。係啦，跑數其實你問我壓力大唔大嘅，我都係嗌啲同事跑嘅。係啦，但係所以你喺我嘅時候就好恐怖咯。哦，點解恐怖啊？恐怖就係佢明明中指。唔係，佢會問你一啲根本你答唔到佢嘅問題，但係其實係公司嘅問題嘅嘢咯。嗰啲 marketing 俾唔到你嘅嘢，咁你何以見得你可以做到咧咁樣？咁其實但係佢必須要問你咯。咁呢啲都係啲無形壓力嚟嘅。咁你自己係唔知嘅，但係其實可能你嘅皮膚上啦、身形上啦、飲食上咧，呢啲都係自己慢慢變化咯。因為我自己就係一個壓力嚟嘅。我一做嘢好大壓力，食嘢咁大食，你唔好講壓力肥啦。係呢食嘢嘅量。唔係㗎，當我以前做嘢嘅時候，我會係食好多嘢㗎。睇得出。係啦，會係咁揾甜嘢食咯。呢個真係好，真係大家願望喺公司嘅段真係我係嘛。咁你就會覺得糖，人哋食軟飯，你食軟糖。係啊，咁你真係吸幾多糖，好開心。所以你嚟嗰陣時就點解咁蝦咯？係啦，鬆揼對。喺呢度有2個豆腐渣工程嘅。蘇華先，即係我覺得好好啦，透過喺呢段時間嘅轉變啦，跟住咧用兼職嘅時間喺呢一度，跟住開始成為咗我哋嘅股東啦，都係用兼職。但係最近咧，正係真係大環境影響啦。係啊，真係估唔到喎。係啊，估唔到係咪？人生你真係估唔到下一秒係點？係啊，即係你冇諗過，我原來1年前喺度發展，真係啱啱好1年，跟住就坐住係啦。咁仲要一個係大公司喎，大品牌喎，你冇諗過咯。咁係可能因為真係成個經濟環境啦，跟住其實都留意到係唔同嘅公司都可以逐漸轉一啲嘅銷售策略。咁所以可能佢門市啊或者前線佢已經唔再需要。咁其實都會影響咗我哋零售嘅所有人啦。咁正就係原來1年前原來已經發展咗我嘅事業。咁我一直喺1年慢慢可以積聚，慢慢點滴咁樣去累積翻嚟啦。跟住到我真係冇咗份工嘅時候，可以即刻承接到成件事咯。哇！所以真係
好多人真係冇去諗嘅，但係我覺得有陣時我哋真係即係有陣時有啲嘢做咗係可以令到起碼你喺呢一度唔使咁忙先啦。第二就起碼有一個水泡係可以俾你依家一步一步去建立更遠大嘅事業啦，係咪？咁所以真係打工係完全冇保障，因為大家都會聽到哇原來去到高層，跟住其實因為裁員，其實講真依家係真係大環境影響，即係唔好話講下好 hea，其實就算好 hea，你諗下幻想係如果我哋嘅人生 hea 翻10年8載，其實你諗下再要出嚟再競爭嘅時間係已經係遲人嘅好多。但係我覺得係好好啦，真係時師亦都係非常之有遠見啦。開始我覺得唔應該係咁啊，因為人生係真係要有成果，跟住人生係要有啟發，有啲乜嘢係令到你突然之間叮唔得喎，我真係要為將來去諗。咁你 hea 咗咁耐，係啊，即係其實 hea 咗咁耐咧，你要踏出第一步咧，其實好困難，因為即係點解11年嚟你都唔踏出嗰一步咧？就係因為你11年喺度 hea，完全冇方向，完全冇目標。其實你唔好話我講我啦，我自己個心咧其實我好想踏出，因為你哋喺度 hea 咧，你 hea 時間好難過嘅，你自己唔做乜嘢㗎，係咁冇時間，一唔會你真係覺得。夠鐘未啊？係啦，夠鐘未啊？收工未啊？話個心，哇好噏啊，點算啊？即係你可能嗰幾日心情唔好嗰陣仲難過。咁即係你話一定係好想行出去跳出去，但係你話做乜嘢咧？唔知，係啦，因為你知道我呢種叫做你唔會喺度11年，喺度白企喺度嘥時間。其實11年喎，人生有幾多個10年啊？係咪先？係啊，即係雖然你話30零咯，係咯，8年幾啦，係啊，即係雖然話唔係好大，但係其實咧可以講話做黃金，你唔可能好彩你知啊，人生最黃金嘅年齡，其實係真係就咁嘥咗。係啦，但係冇辦法，咁你即係我都覺得呢啲係即係上天俾你嘅，即係如果佢冇個限時啊，或者係個生活或者係個環境你嘅人生當中咧，你會有可能有遇到啲經歷啊，或者係啲即係我哋叮一聲，我都覺得唔出奇，即係可能個天意俾你。所以呢一刻係冇錯，其實圈子好緊要，因為我覺得有時每個人，當你想唔同，其實我哋都唔會無啦啦會一齊聚埋一齊。即係其實當你嘅人生可能想一啲改變，想啲唔同嘅時間，你好自然你嘅頻率唔同嘅咧，就接觸一啲唔同嘅圈子。即係等於以前如果冇諗過改變，因為其實曾經同佢哋經常性佢哋嘅圈子係做咩咧？我哋永遠都係食煙飲酒講粗口啦，係咪？跟住係啦，即係呢個係一必備嘅，即係壓力太大啊嘛。跟住你日日都要追數係咪先？即係難得收早，哇！可以 hea 一 hea，終於唞到氣啦。喂，今晚又唱 K 又成咁樣，咁去到哇晚第二朝啊，日朝又翻工，其實真係哪裏來的精力？係啦，但係當你真係圈子唔同嘅時間，跟住加，我想唔同啊嘛，我想轉變，我想更加歸家多啲咁樣，咁啊開始遠離啲損友。損友咧改變咗，但係啲損友咧即係透過，即係我覺得有陣時點解我哋經常性講生命影響生命啊？原來佢係一路喺度睇緊我 Facebook，跟住咧見到哇呢條友啊開始冷靜經，哇呢條友啊成日喺度講埋啲咁嘅咩道理係咪啊？跟住呢條友哇又成日彈出嚟，係啦，跟住望到佢厭係咁碌走，係咁碌走啲朋友喎，跟住係啦，跟住到有一日佢真係頂唔順啦，佢再望一望，哇呢條友又搬屋，喂約下食飯都好喎咁樣，咁啊約一唔約就似火，一約哇嚟到門口一打開到門嚇死人啊點樣？以前同一隻靚女㗎嘛，蠟質樣，排到又唔係又腫又肥又老啊，又唔係肥嘅，佢唔係叫肥個透係成個脹咁樣咯。係啦，跟住我忍唔住問佢：美寶啊，你油糖嗎？你除咗油糖啊？跟住先知原來佢喺屋企咧真係咧漚咗2年嘅時間，原來漚出嚟嘅。跟住哇，你真係唔得，你真係要搞佢哋個樣。開始真係認真出嚟，真係減肥。跟住開始又，喂你真係咁樣 hea 法都唔係好掂喎。你出重點係我人生咧係零運動，俾佢將我做咗人生嘅第一堂運動，哇！痛咗1個禮拜，跟住又再痛1個禮拜。唔好將我啲肌肉舊，啲肉舊係啊，啲肉舊係啲豆腐舊啊！你嗰啲哇摸落去嗰啲質地啊，你知唔知人係應該有啲肌肉㗎嘛？又未生過喎，哇！嗰啲肉地係你根本完全係好似一啲水阿婆嗰啲嘅有攞係啊攞下嗰啲啦，唔係即係豆腐係啦。跟住真係完全又，其實講真咧，即係除咗可能你嘅做運動嘅底子好啲之外，呢兩樣都係。哇！你做運動㗎，你都唔好講啦，你到依家係。咁我嗰個過程其實都好簡單㗎啫，我都唔係話真係好大量運動，咁有時下我有做運動啊咁樣啦。hea 到爆炸，即係想減標糖嘅啫。都個半月出咗馬甲線，我都覺得叻叻嘅。所以其實佢都有個朵嘅，喺元朗朗日咧就叫豆腐渣工程嘅教練，兩個朵有3點不浪咁，有豆腐渣咁樣。係啦，即係咁你放心，都有叫雞陪你嘅，即係攞對手啊！即係冇唔同嚟㗎，係唔同嚟㗎，我跑步多啲。咁係咁啊真係佢跑步真係好叻嘅喎，佢下10K，你下1K都冇。係咯，半馬係抽唔到啫嘛。係咯，真係啊！咁佢真係勁啲嘅。係咯，好叻啊！佢真係嚟緊佢多咗時間咧，我哋應該咧要一個跑步團，係有嚟收。我覺得 OK 嘅，因為跑步佢真係講真真係堅，係啦，冇錯。
所以我覺得佢講真喺呢一度，每個人都嚟到呢個度一步一腳印，跟住又可以真係佢哋係由兼職開始啦，跟住一路學啦。我覺得有陣時透過真係要諗嘅，首先第一啦，好似思思講好好嘅就係人生究竟有幾多個10年啦。我哋人最黃金嘅時段就係25歲去到35歲呢個黃金週期，係你人生入邊係最值錢嘅。但某程度大係太多人，不過我覺得依家真係時代唔同咗。以前我哋嗰個年代咧就經常性而家冇辦法啦，打份工唔夠使咪打多份咯，唔夠使就轉下睇下邊份再好啲咯。但係你發覺其實依家你慢慢咧真係社會開始變化，即係咪真係依家我真係勁勁雞話晒啊！依家大公司都冇諗過會縮水，真係唔知係其實正正係因為大公司依家好多都真係開始係唔同走嘅商業路線係唔同嘅，咁所以反而係有陣時我哋依家究竟係零售行業係咪真係咁好做咧？好慘啊！即係有陣時咧，我哋咧再望翻，哇！原來依家嘅人工同我哋當初係差咁遠嘅，即係你就會發覺得嘅。係，跟住咧唔夠使之餘，你仲有依家應該係好少有私用㗎啦，你哋仲係咪就行私用制？我哋嘅工有私用嗰啲細間鋪頭咯，係大部分都係公用啦，同埋其實啲人工係硬滾啦，好多係真係唔同你簽約啦，即係可能係係啦合約制啦，即係即係好冇保障。咁所以有陣時係由我哋自己都真係要去諗下，究竟其實將來係咪仲係喺依家嘅現階段咧？即係我覺得呢個透過我哋嘅轉變嘅故事，我哋好希望透過佢哋嘅故事去分享，係對大家係會有所啟發。即係呢個係真係好感恩啦，大家喺度相遇啦。咁更何況係我哋依家不斷再擴展緊啦，我哋俾好消息大家好嘛？好係，我哋咧依家嚟緊除咗運動營養，因為依家我哋有8間結構，分別喺唔同嘅區域。跟住依家嚟緊，我哋會尋覓緊啦，睇下有冇其他嘅地區會開始再擴展啦。跟住咧，元朗我哋會再開多一間，就係一個整嘢食、健康嘢食再加運動嘅一個必級咁樣啦。哇！又多一個3間喎，冇錯，元朗依家有3間，因為確實係真係依家嘅世代健康係好重要。因為無論過去我哋幾咁勤力，但係如果真係勤力於真係冇咗健康，其實你再努力揾嘅錢都係擺喺健康嘅擺喺醫生上邊。咁所以健康係第一，如果冇健康，你其他零即係其他全部都冇啦。咁所以反而我覺得健康好緊要啦。運動營養必須係趨勢嚟嘅，因為確實依家嘅人都市人真係好繁忙，但係繁忙得嚟係真係好少人有一個積極生活模式。包括以前如果我哋唔係你哋唔嚟到呢個接觸呢一度，其實我相信你哋日日喺屋企企。頭先拍片啦，呢兩條友啊，先開始講咩話？可唔可以挨喺度？我冇講㗎，我都唔係，但係你做咗嘛？係，因為放假都一定挨喺屋企睇電視啊、撳電話啊，點知佢有睇廣播啊？你好形容眼幾？我係瞓嘅，係你唔使講啦，由朝瞓到晚咁樣，瞓足48小時都唔夠嗰啲啊嘛。跟住仲要係瞓唔夠之餘，即係起身嗌外賣。日嗌外賣，一餐唔明點解佢屋企得2條友食嗰一餐可以300零400蚊咁樣，即係餐都係嗌外賣。因為兩個人唔係啊，兩個人咧嗌嘢食好少，嗌多啲咧佢就平啲。咩心態？即係嗌4個。哦，因為2個人去到某個價錢，跟住就會有個餐俾你。係啦，所以就係俾運費啦，俾嗌多啲啦。所以咪就搞到佢老公個肚咪越嚟越脹咯。原來唔係佢有咗，係佢老公有咗。阿信啲嗱，一定要俾阿信睇。重點呢個就係我咧。點食都唔會肥，老公食少少都肥，我食得過佢嘅。你食個餐，你食3個都唔係，我食得到。所以幾哇講真嗱，好彩大家真係建立足夠嘅真係足夠嘅肌肉幾咁重要。呢條友又大食到爆炸 ，OK 咁即係依家唔係壓力肥，你嚟緊依家壓力肥唔可以喺你嘅目標出現。而家淨係多啲時間可以跑步啊，做運動咯。係啦，咁就同埋積極去學到唔同嘅嘢啦，咁可以為唔同嘅同學啦帶來啲新嘅元素啦，咁樣。哇！所以你諗下圈子幾重要啊！我哋不斷去成長，不斷去務求令到自己增值。以前我哋嘅圈子，我相信煲劇啦，日日煲，係咪啊？我都喺公司日日煲，係喺屋企都日日煲，係即係依家3日煲40集嗰啲。哇！咁佢勁過你喎，佢2日煲40集喎。追求咧，慢慢跌下啲情緒啦。係啊，係。咁我覺得依家我覺得好好啦，除咗食到男主角之外，其實佢喺呢一度嘅開始真係幫到好多同學仔真係減重啦，跟住健康啦，喺呢一度先揾翻我哋大家各自嘅價值啦。我覺得呢個真係超級正。咁嚟緊咧，我希透過我哋嘅故事，咁嚟緊我哋亦都不斷去再擴展。咁如果你對運動營養係有興趣嘅，歡迎你哋可以咧 inbox 我哋所有嘅教練。咁呢度係冇錯，我係阿草，係啦。咁可以咧，大家可以過嚟我哋度，即係可以互相去了解一下啦。嗱，當然如果你本身有運動嘅底子，我哋更加歡迎你又可以咧有一個技能，跟住又可以另外額外建立多一個渠道或者多一個收入。咁但係當然如果可能一張白紙點算啊都冇問題嘅，見證住佢哋嘅故事，你就會知道。我哋啦，開始係啦，小白都冇問題。小白，我都係個小白。係啦。咁但係當然咧，如果你可能本身你自己咧都
唔係喎，我咧開餐廳嘅，我咧開美容院嘅，我咧係開頭療嘅，乜都得㗎。我哋可以做一個合作，因為我覺得咧嚟緊我哋會多方面去擴展。只要你自己咧都會有一個事業又好啦，或者係一個技能好啦，都歡迎大家揾我哋嘅。咁我哋大家可以做一個合作，大家互相了解。因為我哋咧不斷去擴展，係將呢個我哋嘅團隊、我哋嘅方向係將呢個健康積極生活嘅模式咧帶出我哋每一家每一戶，我哋每一個社區。咁所以咧歡迎大家去聯絡我哋，好唔好？我哋繼續不斷去招募嘅。OK，咁我哋咧今日嘅分享去到呢度啦，我哋一齊飲杯啦，繼續再擴展，越做越好，耶！新希望。